各位網友，歡迎大家收睇丁友們。小廚仔喺度咧，恭祝各位網友丁午年平安吉祥。呢一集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幾有趣嘅議題，希望大家喜歡，亦都歡迎大家一齊幫手探討下。最近我諗大家如果有留意科技界嘅話咧，都知道話 AI 啊、咩 ChatGPT 啊發展一日千里咁。有啲分析咧就係未來嘅世界5年或者分鐘都唔使10年，好多行業咧就都會被取代，好多人會失業，無論你係專業好或者咩都好咁。醫生啊、會計啊，甚至係律師啊、文員啊、分析員啊等等咧咁，可能都會面對被淘汰啦咁樣。咁其實你稍微留意新聞咧咁，好多大嘅科網公司咧，其實不斷都有裁員，喐下過萬咁樣，都幾恐怖嘅。所以面對呢個科技嘅來臨咧咁，其實都唔能夠掉以輕心。咁術數界咧，最終會唔會都會俾 AI 或者科技所取代，或者係淘汰咧？咁網友，你哋點樣睇都可以歡迎留言。我自己覺得其實呢個唔能夠逃避。呢一集就丁友們嘗試用我有限度對科技嘅認識咧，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嚇。當然希望各位都留言講翻你嘅睇法啦咁樣。咁其實即係 AI 好 ChatGPT 好，佢哋嘅生成咧，咁背後理論其實我自己覺得就好簡單嘅啫，完全係在乎個 database， 即係佢嘅吸收嘅 data， 吸收嘅資料越多咧，佢作出嘅分析係越準。點解有啲行業可以取代咧？就係佢不斷喺度將啲嗰行嘅資料輸入去，佢自己運作係可以消化、可以分析，所以好恐怖咁樣。咁既然係可以輸入資料嘅話咧，你術數其實都係睇翻前人不同嘅估值嘅啫嘛，即係成本為千里 copy 落去，或者成本滴天水會唔會有 copy 落去咁，即係令到佢個 ChatGPT 對八字啊、對其他術數認識咧咁樣。咁面對呢樣嘢咁，術數包含好多唔同嘅範疇啦。咁有冇邊啲位最容易受影響咧？咁樣嗱，我自己覺得啫就係最受影響嘅咧、最快嘅咧，我自己覺得就係每年嘅生肖運程書嗰啲，因為生肖運程咧，你每年嗰啲咧，發覺啦，坊間書好啊，或者大師分析嘅都係利用咩？利用你個生肖嘅刑沖破害合啊，或者一啲我哋叫神煞嘅組合啊咁，呢啲全部係一啲 data 嚟嘅啫，啲資料嚟嘅啫。你輸入咗落去嘅話咧，其實係唔難分析嘅。咁譬如出年咁羊年咁樣，一打羊年邊啲係沖，邊啲係合，邊啲有咩神煞出現，根本好快可能就 list 晒。咁你既然係咁簡單，咁佢又識消化、識分析，咁你仲會唔會嘥100幾十蚊去買本咁嘅生肖書咧？咁樣咁啊，當然未必需要啦，係嘛？咁睇下點睇啦咁。咁當然咧，仲有啲譬如你話咩鐵板神數嗰啲咧，咁我覺得你都係用輸入資料嘅啫。你話咩2000幾條籤文啊，點樣化解啊？一輸入去之後就睇你個六親點樣啊？呢啲其實咧，我覺得 AI 完全可以分析到嘅真係。所以各位前輩高人唔好掉以輕心喎，因為點解咧？都係同你哋飯碗有關噶嘛，係嘛？咁好啦，咁邊啲就冇咁容易取代咧？咁啊，我自己覺得嘅啫。有兩飯啊，應該都仲揾到食嘅，就係掌紋同埋面相。面相除咗睇你嘅流年部位咧，其實仲要睇你嘅氣息噶嘛，睇你嘅氣息定你嘅吉凶啊咁等等啦。咁啊，掌紋更加係有時睇你嘅手掌軟硬啊，掌紋仲有少少變化咁樣。咁呢啲你拿住個 ChatGPT，拿住個 AI 科技，點樣同你推啫？唔通你印個面喺電腦度都未必中㗎，係咪先？咁所以對術數命理嘅人，可能都要多啲學掌相、掌紋咁，可能將來襟撈少少啦。咁就講笑啫咁。嗱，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覺得面對將來術數界有邊啲會受影響嘅咁，我就預見啦嚇。好啦，我比較八卦啲，咁我成日心諗，哇咁犀利你個 ChatGPT 係咪咁勁抽啦？乜都分析到咧咁樣。咁我咧就自己嘗試玩下咁，同大家分析下咁樣。我就拿咗個八字，睇翻前人啲古籍嘅八字，咁啊睇 ChatGPT 點拆解先咁樣。呢個就係戊子年辛酉月，月未日己卯時。咁我就開我個 ChatGPT，我就問佢，我話請問呢個八字組合如何拆解，有何看法？哇，真係快，唔使30秒，哇，編咗好多嘢出嚟。咁啊，未拆解 AI 點講呢個基本嘅組合，大家睇下佢個要點係咩先啦。佢就日主生於辛酉月，殺重身輕，呢個大家知啦嚇。咁啊，成日都講有殺先論殺喎咁樣。
咁你個 ChatGPT 識唔識論殺咧？咁樣嗱 AI 分析咗好多嘅，我講其中幾 point 嘅啫。咁佢一開咧，逐樣點題嘅喎。首先佢就用日主分析，你個日主係陰木嚟嘅，月木啊嘛，月木陰木其實可能係花草啊、花卉等等咁樣。咁佢啲解釋都唔太差係嘛？跟住佢嘅季節力量喎，咩叫季節力量啊？即係你個提綱啊嘛，你生咩月啊嘛？辛酉月，咁即係咩啊？失靈咧，金克木喎又。咁日子點睇啊？偏弱嗱，唔係太渣啦，係咪先？即係基本佢個論啲嘢都有少少根據嘅喎。跟住五行拆解，咁將你個四柱嘅五行，金係屬於乜嘢？木係乜嘢？木主乜嘢？金主乜嘢？邊個主人？邊個主義咁？咁逐個解都有趣嘅喎。咁仲有再開埋個格局嘅喎，拆解四柱組合。佢話你若木逢金，話起咩？起水木，唔太差喎，係嘛？嗱，佢啲喜用神都噏到幾種㗎，係咪先？咁就冇講火嘅，跟住再撳落去咧，佢可以排晒你大運10年嘅走勢。所以你話呢個 ChatGPT 都唔係流嘅。當然啦，我自己開完就都覺得，咦，都舒咗口氣，都唔係去到咁仔細嘅啫咁樣，咁得意喎。嗱，睇翻嗰個八字咧，我哋成日有殺先論殺啊嘛。咁ChatGPT 冇論得咁仔細嘅，咁我睇翻前人嘅分析咧，咁講得仔細啲嘅咁。咁呢啲咧就暫時就未得嘅ChatGPT，但係可能未來過多幾年，當佢例子拆解，佢有晒啲資料嘅時候咧，佢電腦嘅運算咧快好多嘅喎，比我哋人腦真係快好多㗎，我哋會輸㗎嚇。嗱，咁睇翻呢個分析先啦。嗱，一般化煞嘅方法咧就嘅3種，各位網友都識㗎啦。第一就係印化煞，咁水生木啦；第二就係食傷啊，食神制煞，咁就用個火，木生火，火克金啊嘛，有煞先論煞啊嘛。第三就係用比劫幫身。希望多啲木嚟幫下佢頂住啲煞啦咁樣。嗱，邊種最好咧？數3下俾大家諗啦，1、2、3。好啦，嗱，我哋嘗試下逐一討論啦。呢啲 ChatGPT 咧就未做到嘅，咁所以都未驚住嚇，即係去到八字拆解啦。我諗佢哋都仲爭少少道行咧。咁第一印化煞啦，行印。咁印係點咧？即係行水啦，個月木嚟噶嘛。咁但係點啊？有個戊土喎，就避財制喎。土就克水啊嘛，咁你個印化煞咧，咁變咗個水嘅力量係點啊？化不了啦，又爭啲喎嚇，可能唔係咁好。食神制煞啦，行火啦，木生火，火克金喎。咁火克金本來都 OK， 但係有個財護煞，木克土為財啊嘛。咁你想火克金，你中間有個土喺度，射一射你個火嘅力量，護住個金，咁變咗點啊？亦都唔係咁易制，又制不了喎。仲有木就生火。你制不了之餘咧，仲有時泄咗少少日主嘅氣，所以食神制煞咧咁都可能未必咁好。咁環顧3樣嘢，比劫幫身咧較為穩陣啲，三者之中咧較為可取啲，就可以幫到呢個日主強化啲，就頂住嗰個煞啦咁樣。嗱，如果你拿住呢個八字，你個 ChatGPT 點拆解咧？係咪先？暫時係未得嘅，咁都有趣㗎嚇。嗱，又攞多個例子，又同大家睇下。如果呢啲咁嘅例子 ChatGPT 點解咧？咁又係唔係咁易搞掂嘅喎？咁呢一堂都講多少例子同大家分享下啦嚇，各位網友亦都可以各抒己見。呢個就係甲子年戊辰月庚申日壬午時大運排列行火金嘅巳午未辛酉戌呢個組合，如果大家望一望嘅話，好似都唔係太差喎嚇。同大家試下拆解啦，字啊寫細啲，慢慢講啊，各位網友多多見諒。庚日主生於戊辰月，唔太差嚇。土生金，自坐祿，庚申日啊嘛。壬水食傷生財，唔錯喎，係嘛？咁仲有喎，乾透3期甲戊庚，係咪啊？戊土日主乾透3期甲戊庚，我哋成日有個口頭禪就話，哇！見到天干甲戊庚，成個組合清高好多喎。咁係咪真係咁厲害咧？咁樣？咁亦都知藏咩啊？水局申子辰啊嘛，咁申子辰有個水局，咁就亦都可以射咗少少子午呢個相沖啦，避咗少少啦咁樣。咦，橫睇掂睇，似乎又好似唔係太差喎。官星午火咧，咁自然得用啦。成個好似咩啊？名利雙收局喎咁。睇翻啲古籍講佢，咦，好似都唔太差喎。規官咁，但係實際上咧，即係拆局難在咧，我哋叫再細看。咁你再慢慢拿個八字再睇咧，咁你同大家分析下啦。嗱，
佢話咧，表面上你係申子辰水局，你個五火官星為用，但係亦都因為呢個智會水局。你話申子辰水局呢個力量大唔大咧？梗係大啦。咁啊克住呢個五火，克住你五火官星火，就容易受傷。受傷就唔係咁容易攞嚟用，用到力量都係打咗折扣啦，係咪先？咁既然五火不為用，就揾個第二個用神啦。試下揾壬水得唔得咧？咁但係壬水咧又亦都個問題係點咧？受無土所制喎。咁啊無土係庚金嘅咩啊？梟神就奪食，佢叫做梟神奪食。咁你個壬水梗係冇乜用啦。咁啊上次再抄下呢個四柱，咁仲有咩用咧？用甲木得唔得啊？甲木就攞嚟疏下土啦，係嘛？亦都可以叫做渭水啦，頂住先啦咁樣。咁但係原來咧，你個提綱戊辰月咧，你個土咧其實好強好 strong 嘅，甲木要疏咧都比較困難啲，所以變咗咧，即係亦都唔係咁容易。最罩嘅就係點咧？你拉住個四柱組合唔係太差嘅時候咧，even係甲冇庚點都好咧。但係如果大運排列，如果唔係配嘅話咧，咁變咗打咗個折扣。嗱，佢個大運咧就係排咩？火金行，咁啊自然未申酉戌，其實係有啲嘥嘅。因為咧，佢本身就唔要比劫噶嘛，咁你行火金，咁啊好易就係點啊？變咗唔係咁配合到佢嘅命嘅走勢咧。咁表面好似話都唔係太差，但係實際上咧就其實係打咗個折扣呢個組合。嗱，呢個就係論一個命嘅時候，唔係咁容易嘅。暫時我仲傾向就係話，你想透過咩電腦啊、ChatGPT 咧嗰啲咧，就我覺得仲可以保護翻少少我哋呢行嘅咁樣。咁又係嗰句，面對將來不能掉以輕心。咁我哋喺論命嘅時候咧，咁各位網友有一樣嘢咧幾有趣嘅就係，我自己咧就即係同人哋傾開，即係有時啲朋友成日都話，咦，見到坊間好多啲名流富二代啊，或者一啲我哋叫做上等人咧咁，咁佢就話，唉，有時論命都要寫個咩啊？寫個福字啊！咁點解要寫個福字咁泄氣咧？咁樣佢就話咧，即係我哋學習命理嘅時候咧，咁大家都知啊，成日一套理論啫嘛，坊間個就咁教噶啦嚇。咁我亦都有時安慰啲網友就係咁樣，唔使驚，行完呢個占未轉金水你就好運㗎啦咁樣。但係世事就無絕對喎嚇，即係我哋個理論就係話組合起金水嘅，自然就係唔起木火啦，係嘛？起木火為用嘅，咁啊自然就亦都唔係起金水啦。咁但係現實係點咧？現實世界咧就大家網友你都見到啦，即係好多我哋有啲上等人啊，或者一啲富吉一方嘅人咧咁。佢一出世就金鎖匙啦，咁啊跟住又外國讀書啦，翻嚟接管家族生意啦，跟住就娶妻啊又育兒等等啦，跟住晚年又榮華富貴啦咁樣，咁啊當然間中你話，咦唔係喎，有啲流年都麻麻地喎咁樣，都可以咁樣講。但 overall 咧，佢哋唔係6條柱，有啲8條柱 ，even 9條柱都係享受緊佢嘅好嘅運程。咁所以有時即係世事就無絕對就咁解啦。咁呢度只不過係真係分享到有啲人嘅命格就真係好特別嘅，即係可能佢嘅四柱可以有啲嘢化解到咧咁樣。咁亦都講翻句就係，我成日都同自己阿 Q 啲咧嚇，各有前因咧，莫善人啊咁樣。咁啊好似阿 Q 啲咁攞嚟安慰自己，都有時都唔係咁差嘅。好啦，呢一集嘅網友多謝大家收睇，最後都送翻兩句嘢俾大家，鼓勵下又好，安慰下又好啦嚇。欲除煩惱又點啊？先忘我啦，唔好咁執着啦。各有前因就莫善人，唔係叫大家認命，其實都係嗰句，我始終都係貫徹就係，總之要努力加油。你認輸咧，就真係輸噶啦。呢堂多謝大家收睇，感謝，拜拜。